咁當我喺度排隊之際咧，我亦都聽到好多咧非本地嘅遊客特登過嚟呢度咧試翻碗啊！呢碗飯咧，我真係 highly recommend 大家要試下。大家好，我係龍蘇，今日呢集咧同大家嚟到高雄市呢度咧，同大家食一間非常之出名同埋有米芝蓮推介嘅鴨肉肉燥飯啊！就係呢間鴨肉珍啦。咁呢度離我哋住嗰間 Intercon 酒店咧，都係大概10分鐘車程度嘅啫。咁我哋到埗嘅時間咧係大概正午12點左右噶。哇！你睇下，已經人頭湧湧啦。咁我條隊咧已經排到去隔離後巷呢度啦。哇！真係唔惹少啊！咁當我喺度排隊之際咧，我亦都聽到好多咧非本地嘅遊客特登過嚟呢度咧試翻碗啊！咁好在咧佢出餐都快噶。咁我哋排咗咧就唔使半個鐘。咁排到你嘅時候咧，就喺呢度咧即刻嗌嘢食，跟住揾個位坐低咧，嘢食到嘅時候先俾錢。當你排緊隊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順便望一望牆上嘅餐牌咧，揀定食啲乜啦。呢度嘅價錢咧係相當大眾化，我就覺得個性價比咧堅高啊！咁如果你要買嘢飲嘅話咧，就先俾咗錢，跟住之後自己過嚟攞。臨一嚟咧就試咗個滷肉飯先，咁呢個咧我就冇跟個滷水鴨噶，因為我哋另外咗半隻，哇香噴噴，粉絲食先。佢個汁嘅調味咧就啱啱好，唔會過甜或者過鹹。另外個肥瘦比例咧亦都 OK。呢碗飯咧我真係 highly recommend 大家要試下。跟住食呢個咧都好正噶，呢個就係鴨湯冬粉啊。佢個湯咧熬得非常之有呢個鴨香味，跟住嗰啲冬粉咧就好似米粉咁咧索晒啲湯嘅精華，真係好鬼死正噶。咁呢兩個菜咧就冇乜特別嘅，主要係為咗食啲青菜。好啦，試埋個鴨先。咁我哋呢一碟咧個肥瘦咧都適中嘅，個調味亦都可以，啲肉質亦都唔會柴。但係我建議咧就唔好 expect 太高啦，因為我做 research 嘅時候咧，好多人俾咗呢隻鴨咧非常之高嘅評價。但我試完之後咧又覺得唔係真係話超級無敵好食，但係都唔錯㗎。咁啊，茄汁同我咧食完大灣咧發覺唔夠厚，所以我哋再排個隊，再嗌多咗碗鴨肉冬粉同埋肉燥飯。哦，都在哪裡啊？呢碗嘢真係堅正，諗起都想食翻碗啊！好啦，今集又係咁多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